湾的列车即将到达。The train to Taiwan is arriving. 好啦，咁我而家用嘅 DJI 拍片，咁我就冇得 cut 嘅，咁我就開車先講一講啦。嗱，呢架車193-242，我唔知佢咪下一架會退嘅車，咁所以我就今日就直接捉下呢個可能都會退嘅車㗎啦。好啦，就慢慢睇啦，大家。
誒，直或者抽獎嘅，係要翻。